今日小紅師介紹嘅去前海灣度周圍行下咯。咁呢邊度一個荃灣路邊度呢？嗰啲係呢度係騰訊園區。騰訊園區啊！哦，睇佢正唔正先？識路㗎，我哋打直過嚟㗎，真係。係啊！哇！再行下啦，我哋逛下邊度好行啦。OK。有車嚟緊，有車。好。呢度㗎，咁過邊個咯？哇！呢園區真係好大啊！園區。你喺邊度啊？前海摩天輪啊！摩天輪都摩天輪嘅咩？唔似喎嚇！前海啊嗱，雲邊望前海，新世界精彩！哇！而家就最高點啦，高啊！最高啊！而家係最高點啊！座啦，最高啦嚇！隔離就喺下邊，我哋嘅下邊有煙花睇喎！哇！有煙花睇喎！嚇！哇！煙花正喎，夜晚有煙花㗎喂！係，其實呢個係咩啊？摩天輪啊？摩天輪咯。哇！前海摩天輪。摩天輪哦，收咗幾錢啊？長者80蚊。80蚊，咦？非長者要150。哦，你覺得環境覺得 O 唔 OK 啊？坐好唔好玩啊？抵嘅，好玩。抵玩啊！值得去喎，風景靚喎。值得嘅。啲風景好靚啊！風景都望下先風景先。勝在夠大啊！係咯。兩個房都冇咁大。哇！好大嘅，好大環境，好大下嘅。哇！佢仲可以俾你包住添，包車包倉嘅可以，又唔理坐。唔使同人哋夾幾好喎。係啊！啊！我前面條橋係咩條路啊？深中啊？係嘛？應該係深中橋。住深中通道啊！啊，深中橋嘅。上高速嗰條。上高速去。深中嚟咯。以前未起橋之前啊，呢條都係有㗎啦。幾大呢個倉幾大個倉？都好大，成有乜200車啊？18個平方米啊！18平方米啫，邊個知啊？你頭先講嘅介紹嗰個。哦，坐咗25人添喎，一個倉。18平方米。有鬆片喎，有冇鬆片啊？有鬆片仔。出環境都好靚啊！我出邊好靚添啊！呢個唔錯。我嗰啲建築公司都 OK。好玩啊！你哋都嚟玩下啦。係咪啊？喂，阿叔，都行程啫嘛。非常之好。點好法？多謝 Vincent 安排得。係嘛？非常之緊湊。啊，去邊度嚟今日？非常之緊湊。咁去邊度最好玩啊？最好玩都係坐摩天輪啦。坐摩天輪啦，嗬。揸車路咧，揸車麻麻啲啦，即係安全啊。都好啊，揸車都幾好玩。係咯，唔錯。先啊你，係。好啊，今日行程差唔多啦，朝八晚八啦。好啊。OK，好。好，下次再會。OK，再嚟過，拜拜。